今日去食咩好呢？上次食完韓國 pizza， 不如今日食另一間韓國嘢啊！一間叫做 Pike Noodle， 呢個 Pike 我都唔知讀得啱唔啱，但係總之呢，佢就係呢個韓國嘅明星廚師白仲元，你當佢係韓國版嘅 Gordon Ramsay 或者 Jamie Oliver 咁啦。今日去試下佢一間麵鋪，呢間麵鋪呢就喺 Bayview and Still 嗰個 Plaza 仔，唔係好起眼嘅。不過通常呢啲明星廚師店呢都服服地嘅，所以我都有心理準備嘅。咁講翻白仲元呢一位韓國廚神呢，其實佢而家主力呢係幫人研發一啲食物嘅品牌或者餐廳等等。嚴格嚟講呢，佢唔再係一位廚師嚟㗎啦。咁而呢一間餐廳嘅背後理念呢，就係話因為佢哋韓國人嘅中國菜呢，其實好多時入到去個餐廳嗰個餐牌，啲人都睇唔明嗰啲菜名，亦都冇人會叫。咁佢不如呢就主力淨係集中做一啲大家都中意食嘅。所以點解呢一間餐廳個餐牌係好細，得好少選擇就係咁解啦。餐廳嗰度咧本身有一本實體嘅 menu， 或者你中意掃呢一個二維碼又得。咁我喺呢度咧就擺一個網站，大家自己可以上去慢慢睇下佢嘅餐牌啦。拉開個台下邊嘅櫃桶咧，你就會見到有餐具同埋調味料啦。再下邊嗰個櫃桶咧就會有紙巾。另外坐低就會有呢一碟嘢啦，有幾塊醃蘿蔔，有啲生洋葱，同埋有少少甜麵醬嘅。呢一杯大麥茶咧係出奇地好飲嘅，係非常之香濃嘅茶味同埋大麥味，所以係超正超正。韓式中菜其中一樣最受歡迎嘅咧就係呢一個糖醋肉湯燒肉，咁佢哋嘅顏色咧通常都係淺黃色啦，同埋你見嗰個體積係比較大嚿少少嘅，就唔同我哋嗰種咕嚕肉係一啖一粒嗰種。講起食呢個糖醋肉，佢哋自己韓國人都分開兩派嘅喎，一種就係好似而家咁啦，將啲汁淋晒喺面嘅，而另外一種咧就係糖醋肉同個汁分開上，食嘅時候先至再點落個汁度。咁唔知你會中意邊一種多啲呢？咁如果講起個汁呢，佢哋通常都係以甜味為主，呢度亦都唔例外。而且佢哋通常會選擇用豬柳嘅部位，就淨瘦肉嚟嘅，咁就切到一條條嘅長形形狀，跟住再上粉漿炸。呢一碟嘢係一落單呢，佢就可以即刻拎出嚟俾你。我諗佢就唔係整定好多擺喺度嘅，不過因為呢一樣嘢係非常非常之搶手，所以佢係一路係咁整係咁整。因為佢拎出嚟嘅時候呢，嗰啲肉都仲係脆嘅，即係其實都係新鮮嘅。但係呢，炸嘅時間我就覺得係比較長咗少少，所以入邊嘅豬肉係乾身咗少少。咁而好多韓國嘅朋友都會話俾你聽，食糖醋肉嘅最佳配搭呢，就係呢一個炸醬麵啦。韓式嘅炸醬麵呢，通常就係比較油身少少嘅，佢係用一個黑豆豉嘅甜麵醬，跟住再炒一啲蔬菜同埋炒少少肥豬肉落去，再撈喺一個煙韌彈牙嘅韓國麵上面。咁你食嘅時候呢，就要好似而家咁揾兩隻筷子撩下撩下撈勻佢，跟住先至食。咁其實韓式炸醬麵嘅材料呢，都冇乜話劃一嘅，不過最主要呢，就通常會有呢一個黑豆豉醬或者叫春醬啦、洋葱、肥豬肉。咁其他嘅配料呢，譬如話矮瓜啊、薯仔啊、蝦仁啊呢啲呢，就自己隨意配搭。但係呢一間餐廳主要就係洋葱、肥豬肉同埋少量嘅薯仔嘅。呢一個食法呢，係一個韓國嘅 friend 教我嘅，就係將呢啲醃咗嘅黃蘿蔔夾埋啲炸醬麵一齊嚟食，咁就會有呢個酸鹹甜交雜嘅感覺。咁 overall 呢一碗炸醬麵呢，同我喺多倫多其他嘅韓國餐廳食過嘅比較呢，其實都差唔多水準呢，就冇乜話特別好食，但係亦都唔係特別難食咁咯。跟住就係韓式中菜館嘅三寶，最後一寶辣海鮮湯麵jjampong。呢個辣海鮮湯麵呢，我喺好多唔同嘅地方食過，都有唔同嘅效果同埋唔同嘅水準，所以嚟試一試呢度呢一碗又點樣呢？麵底方面就同炸醬麵一樣，採用翻同一種韓國嘅白色麥麵。而湯底方面呢，一般會採用雞湯或者提魚嘅湯底，呢度我就覺得佢哋係應該用咗雞湯底。而材料方面呢，就有一啲魷魚、青口、豬肉、木耳、韭菜同埋泡菜等等。麵底就講過係同炸醬麵嘅一樣啦，所以都係煙韌彈牙，非常之香嘅麥味，幾好食嘅佢哋呢一種韓國麵。再加埋湯底嘅香辣程度適中，所以呢，其實整個配搭係唔錯嘅。呢一碗jjampong呢，都算係我多倫多食過嘅其中一碗最好食嘅。呢間嘢都幾犀利㗎，當日11點半開門咧，已經坐到咁樣啦，即係你感覺到咧，佢哋係特登嚟試，因為始終係明星店嘅效應啦。咁另外佢哋網站都有講過，就係每日晏晝嘅3點到4點係會休息，另外食材咧係售完即止嘅，所以早去咧就可能會多啲嘢食，晏去咧有啲嘢就可能冇得食㗎啦。咁食物水平整體嚟講咧就中挺咧，就絕對唔係伏嘅，價錢其實亦都 OK 嘅。咁但係我覺得韓國人嚟呢度食咧係純粹一個情意結同埋一個明星效應。
應。咁但係對我嚟講呢，就冇乜呢一種明星效應，所以純粹當一碗普通嘅麵咁樣食嘅啫。不過呢度服務呢，認真夠快啊，所以如果你純粹想食完碗麵之後嗱嗱聲就要走嘅話呢，其實都幾適合嘅。咁好啦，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收睇。如果中意嘅就記住訂閱、讚好、留言、分享，甚至乎 Super Fans 都得。下次再見，拜拜。